日本真係冇呢一個俾 tips 嘅文化嘅，因為佢哋覺得咧服務好係本分嚟嘅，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唔需要俾 tips。佢哋唔會收，因為咧可能驚你嗰啲唔知係咩錢啦，係啊，來歷嘅錢啦，又或者唔知點樣同公司交代啦。如果發現咗嘅話，各樣嘢，所以佢哋係絕對唔會收你哋呢啲 tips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njamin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uko。咁啊，我哋今集咧又坐定定喺度咧，同大家講關於一啲日本文化上嘅嘢啦。因為我哋上一次咧就出咗一條咧10件不能在日本做的事啊。咁如果大家未睇嘅話咧，記得睇翻呢條片啊。咁啊出咗嗰條片之後咧，上次有好多反應啦。因為大家都知道日本不能做的事或者要注意嘅地方咧，其實都唔止10件咁少嘅。咁啊跟住之後咧，有好多人問啊，如果呢啲咁樣嘅規矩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？又咁我於是咧，我哋慎重要求咧，就整多一條片，就講關於咧日本文化啦，或者係一啲大家需要注意嘅地方嘅影片啦。咁今日我哋呢個下集咧，同樣有10件咧同大家講嘅。第一件事就係入屋除鞋啊！其實咧入屋除鞋呢件事咧，就好多朋友都應該會知道噶啦。你譬如住 Airbnb 啊，或者住酒店嘅話咧，記得咧入咗房之後或者入咗屋之後咧，喺玄關位咧就除咗對鞋，跟住換拖鞋先可以入屋。但係有一點，好多人都會忽略咗噶，因為大家嚟日本最中意乜嘢 shopping 啊嘛。咁大家有冇發現咧？你哋去買衫嘅時候咧，你要試衫啦，嗰個試身室咧，永遠會有張地氈喺度嘅咧。因為其實喺日本去試身室嗰度試衫咧，入去之前咧，你一定要除咗對鞋先至可以踩上佢嗰塊地氈嗰度嘅。因為香港可能唔知係咪啲試身室咧，全部着住對鞋入去直接換嘅啦嘛。但係因為日本呢個國家咧，大家都知比較乾淨啲啦，其實好多地方都需要除鞋嘅，唔係淨係餐廳食肆嘅，包括試身室。譬如話我哋去嗰啲 Uniqlo 啊嗰啲咧，就經常會見到呢啲嘅。因為譬如話餐廳嗰啲咧，你高起一級，你都知道啊，可能需要除鞋，會提一提你。但係你試身室嗰啲冇噶嘛。係因為餐廳會有個 staff 喺度會提你除鞋啊嘛，但係試身室冇人提你嘅。咁而且佢可能有啲唔係高咗一級啊，或者係就咁平嘅，但係佢只係鋪咗一張地氈喺度咁樣樣咯。所以其實咧，佢係必須要除鞋你先可以入去試衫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哋覺得鞋底係非常之污糟。如果你踩咗入去試身室入邊咧，除衫嗰時係除裙除褲啊，咁我揩到個地下，咁件衫咪會整污糟咯。咁樣就係一個唔衛生嘅做法嚟嘅。所以入試身室之前咧，記得要除咗對鞋先可以入去啊。再講多一個 bonus 俾大家聽啦，尤其是女士嘅試身室入邊咧，你哋有冇發覺咧，成日都要一盒嘢喺度咧，係嗰啲纖維布嘅一個套嚟。嗰個係愛嚟做咩嘅？係愛嚟俾你笠住個頭同塊面嘅。因為佢呢個笠咧係有2個功能嘅。第一咧就係因為女士們就算你唔化妝都好，你塊面都會搽啲防曬啊，或者搽啲 cream 上去噶嘛。咁如果你除衫啊或者着佢嘅衫嘅時候咧，係會揩到嗰啲 cream 啊或者化妝品咧，就會整污糟件衫啦。咁啊第二點咧就係咧，你除衫啊着衫嘅時候咧，你會整亂自己啲頭髮嘅。但係呢個纖維布咧，其實你笠住個頭之後咧，你掹住咁樣除衫係唔會整亂你個頭，都係一個幾好嘅方法。啊係嘅咩？我以為淨係得第一個功能。啊唔係啊，有2個功能㗎，因為我自己成日用咧會笠住佢咯。咁犀利，神器嚟喎呢個。係啊。大家記得去日本換衫嘅時候要用翻呢一個頭套咯噃。下一點啊，就係日本咧係需要分類垃圾嘅。咁我相信咧，大家都知道香港本身都有分類垃圾㗎啦。咁但係日本分類垃圾咧，其實比香港係更加嚴格嘅，好複雜㗎喎。咁究竟應該點樣分咧？一般嚟講，咁如果要講晒咧，成個日本係點樣分類垃圾咧？我諗講到聽朝都講唔完，因為每一個縣同埋每一個區咧，佢嘅分類垃圾嘅狀況都唔一樣嘅。不過我相信咧，大家最想知道嘅咧，應該咧就係住 Airbnb 或者酒店應該係點樣分類嘅。住 Airbnb 嘅話咧就最簡單，因為通常咧佢有俾個垃圾桶嚟嘅。佢每一個垃圾桶咧會話俾你聽，呢一個係掉一般嘅可燃垃圾，另外一個咧就係譬如話掉一啲膠啊，或者係回收垃圾啦，即係一啲膠樽啊，或者係鐵罐之類嘅垃圾，佢寫晒俾你好清楚嘅。咁但係去到酒店點算咧？通常佢得一個垃圾桶嘅，咁點揀咧？其實咧好簡單嘅啫。而家通常咧酒店咧都會一個垃圾桶咧會分開2格嘅。咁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咧，佢就係話俾你聽，一格係放一般垃圾，一格係放可回收垃圾。乜嘢叫做可回收垃圾咧？膠樽啦、鐵罐啦，同埋玻璃啊，玻璃同鐵罐大家都好容易分得到啦。咁膠樽啊，膠樽係乜嘢膠樽呢？我哋去超級市場買盒士多啤梨翻嚟，嗰盒士多啤梨下面有個膠兜嘅，嗰個係咪都叫可回收垃圾呢？唔係嘅，其實佢個膠樽呢係代表我哋飲嘢嘅嗰個膠樽，佢呢有一個 mark 係三角形嘅，寫住 PET PET 嘅，呢個叫 PET bottle， 呢個先係可回收嘅垃圾，即係可以 recycle 可循環再用嘅一啲垃圾嚟嘅。但係嗰個膠兜呢就唔係嘅，所以膠兜呢係抌落一般垃圾度。如果嗰個垃圾桶
冇分兩格，咁又點算呢？其實都係一樣嘅啫。你一般垃圾咧就抌晒落個垃圾桶度，膠樽啦、鐵罐啦同埋玻璃樽呢啲嘢咧，你就可以用完之後咧沖一沖翻乾淨佢啦，跟住咧就凍晒喺咧嗰個垃圾桶隔離咧就 OK 噶啦。因為其實每一間酒店咧，佢哋用嘅嗰啲垃圾業者咧都唔一樣啊。佢哋需唔需要分類垃圾咧，我哋都唔清楚。咁所以我哋咧就事先做好自己嘅本分先啦，做好咁啊擺喺度俾佢哋。咁啊，如果佢哋要回收啊分類嘅，咁都可以方便到人哋啊嘛。基本上大分類咧就係你頭先講嘅有一個形狀嗰啲樽咧就一類啦，其他就歸另外一類啦。如果大家唔知道嗰樣嘢應該抌落邊度咧，睇翻嗰個標籤上邊咧應該有個 mark 嘅，佢會教你嘅。有時個樽咧個蓋咧佢係屬於膠，跟住個樽咧就屬於 pet bottle 嗰邊嘅，咁大家自己分翻啦。下一個就係浸溫泉之前記得要沖身啊！即係日本文化咧，其實都好興去大浴場嗰度浸溫泉㗎啦。我唔知香港中唔中意浸啊？我自己就麻麻地啦，因為我唔中意同其他人浸。我啊最中意咧浸溫泉。我哋先講大浴場啦，即係公共浴場啦，好多人一齊去浸嘅，大家好興奮啊！哇，咁靚咁正，我要衝落去，一除衫嗰下就砰咁跳落去，係唔啱嘅，千祈唔好咁做。我哋記得咧浸浴之前咧一定要沖乾淨個涼先啦。咁除咗公共浴場之外咧，私湯咧都一樣嘅喎，即係譬如我哋自己房入邊有一個私人風呂都好啦，我哋都必須要咧係沖乾淨個身咧先好落去浸浴喎。大家呢樣嘢記得要注意翻啊！咁呢個大浴場大家見到啦，可能啦，哇成棚人走去浸啊，肯定好污糟咧，所以咧大家會誤會咗咧，係咪沖涼之前要浸咗先，跟住先去沖乾淨身咧？就唔係嘅。咁啊，包括我哋酒店入邊嘅私人風呂咧，其實一樣要沖乾淨個涼先至落去浸嘅。咁所以大家記得唔好搞錯。哎呀，聽姐話咪鬼成日喺度潑先得㗎。不過話時話你啊，真係越睇生驚咩？我靚就梗㗎啦，因為我 keep 住用呢一支日本嘅 Spa Treatment B5 冰水水光瓶啊，啲皮膚仲越嚟越靚，反晒光，爆晒水添啊！咦 Benjamin 咁啱嘅，我都有用呢一支精華㗎喎。好多觀眾咧都知道我有花粉症啦。之前喺直播嘅時候咧，擤鼻涕擤咗成盒紙巾啊！我第二日起身咧，成個鼻哥同埋咧嘴唇上面咧全部都甩晒皮，跟住咧我就即刻用咗呢一支 B5 冰水水光瓶，第二日即刻好翻晒，冇晒事啊！真心推介俾大家，而且咧。我做醫美界嘅朋友仔咧都同我講啊，呢個 Spa Treatment 佢哋嘅產品啊喺日本咧已經超過咗5000間嘅醫美中心都用緊佢哋噶，絕對係院線級嘅醫美護膚大品牌啊！想保養皮膚好，唔想斷崖式衰老咧，一定要幫皮膚咧做好保濕，打好個底先。但係唔係支支精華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噶，而呢一支 B5 冰水水光瓶咧就完全可以做到我想要嘅極致完美水潤肌啦！佢係用咗納米級醫學5重水光力量啊，可以令皮膚水亮彈透白。酸埋啲睇下我啲皮膚有幾咁水潤，咁就知道啊呢支係好嘢嚟啦。係啊，好多人都識得保濕，但係點解保完濕之後都硬係乾爭爭，一搽粉就裂嘅呢？就係因為佢哋個分子太大啊，唔吸收啊。要做到真正保濕，就要納米級咁細嘅分子，秒速滲透到基底細胞。呢支 B5 冰水水光瓶用咗5大王牌醫學級成分同埋科研專利技術，絕對係革新同埋突破傳統表面保濕嘅概念啊！佢嘅成分係用咗修護王者維他命 B5，超高純度同超高濃度，修護力超強啊！仲有保濕王牌成分1800米阿爾卑斯山冰川純水同3重透明質酸，重點係入邊仲加咗貴婦級專櫃品牌嘅同款成分，由日本傳統工藝釀造嘅大米發酵精髓，即時見到皮膚好明顯白淨咗，毛孔冇晒，幾百蚊嘅價錢就用到成1000蚊嘅成分啦。最重要嘅係佢嘅分子係極細啊！皮膚咧就係地球，而佢嘅分子咧就係好似粒波子咁細，就係咁嘅比例啦，係市面上分子最細嘅精華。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哋嘅質地啊，超級水潤啊，勁透薄，1秒咧就可以吸收落皮膚嘅底層啊，仲要一啲都唔笠噶。係啊，我之前咧皮膚咧乾到好似巢皮筋咁嘅，但係用咗呢一個7日之後咧，哇啲皮膚咧好似打咗呢個嬰兒水光針咁樣嘅，爆晒水，又好似對啲咩啊補癲咁樣啊，都咁嘅。話你知啊，呢一支 B5 冰水水光瓶咧，而家喺香港同澳門率先推出，日本都未有得買噶。由4月17號至到4月30號喺萬寧嘅醫美專櫃買2件啊，即刻有75折優惠啊！仲有一樣嘢，做我哋 Joy TV 嘅觀眾，梗係有獨家優惠啦！只需要你哋去萬寧買呢一支 B5 冰水水光瓶嘅時候，話俾佢聽，你係 Joy TV 嘅觀眾，額外仲會送多你 HASXO 嘅面膜同埋 Spa Treatment 嘅蛇毒紅眼膜添啊！咁好嘅優惠，大家記得去萬寧買佢嘅時候，講話係 Joy TV 嘅觀眾啦！
廣告翻嚟，咁啊繼續講翻呢個日本浸溫泉嘅小知識啦。下一個咧就係究竟去日本浸溫泉，如果有紋身嘅話浸唔浸得咧？咁啊呢個交俾 Yuko 啦。大家都知道咧，我有紋身嘅，雖然係細細地啦，咁但係咧其實去浸溫泉啊或者去大浴場之前咧，我都係會用一啲咧叫紋身貼嘅嘢咧去黐住佢嘅。咁其實黐咗呢啲嘅時候咧，就係可以去浸浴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紋身唔可以浸浴咧，唔係因為佢怕你甩色啊。其實流傳咧就係因為以前喺一啲大浴場、公共浴場啦，即係唔係話啲溫泉旅館嗰啲啦，好多一啲黑道組織嘅人咧係會去浸嘅。咁啊啲黑幫啲大哥咧就咁啊成身紋晒身啦，咁佢就普通人咧就會好驚啊。咁所以咧變咗之後咧就會有一個規例出嚟咧，就係話你有紋身咧就唔可以浸浴啦，因為會嚇親其他人咁樣樣。規條咧就咁樣定咗落嚟啦。但係其實咧喺Corona 之前咧，即係 Covid 之前咧，日本有意咧係想將紋身唔可以入浴呢樣嘢去取消佢嘅，但係好無奈地咧，突然間咧有一個疫情發生咗之後咧，咁呢件事咧就丟低咗啦。咁其實咧而家咧好多人咧紋身都知道咧係一個 fashion 嚟嘅，咁所以咧唔係話啊你有紋身就會被討厭啦，而係因為冇辦法，因為日本有個咁嘅條例，咁所以咧而家有好多浴場佢都會有呢個紋身貼賣俾你嘅，即係如果大家要去一啲大浴場啊溫泉之前咧，就可以先上網咧買呢啲紋身貼咧貼咗佢，跟住咧先去浸浴啦。咁如果你呢啲細細笪咧都仲可以貼啊，如果成身都係嗰啲咧就咁就真係唔得啦，咁你就只可以咧去呢一個咧私湯去浸啦。下一個浸溫泉之前記得紮頭髮啦。呢個咧就應該女士會比較容易犯啲嘅，因為男士都會㗎。我唔係木村拓哉，我冇呢個問題嘅。OK。浸溫泉嘅時候咧，有啲朋友可能唔知啊，因為其實浸溫泉咧係唔可以帶任何嘢咧落水嘅，包括大浴場或者溫泉都係。台灣有好多溫泉嘅，但係台灣有好多溫泉咧都係可以着泳衣去落水嘅，但係日本嘅溫泉咧係唔着泳衣落水㗎，所以除咗紮頭髮之外咧，連毛巾都唔可以擺入水入邊㗎，尤其是長頭髮啊嘅朋友咧，記得咧要攞橡筋綁起啲頭髮啦，或者用浴帽咁樣包住佢都 OK 嘅。落水咧一定係要赤裸裸。係啊，呢一樣嘢咧，係有好多啱啱嚟嘅時候唔知道咧。我去日本浸浴咧，係咪要着咗泳衣先嘅？喺度遮遮掩掩嘅。係啊，同埋有啲男士唔知咧，佢哋會圍住條毛巾喺下半身咧，跟住諗住就咁樣落水啦。但係其實咁樣做係錯嘅，係唔啱嘅。對上一條我哋講過啦，浸浴之前我哋一定要沖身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頭髮有啲人可能係未洗嘅，或者係佢哋會覺得頭髮可能會有啲污糟嘢喺度啊，或者毛巾有啲污糟嘢喺度，咁樣浸落水係唔啱嘅，佢哋會覺得。所以大家記得留意翻呢一點啦。下一個，究竟日本嘅地鐵可唔可以食嘢嘅咧？香港嘅地鐵咧，大家都知一定係唔可以食嘢㗎啦。日本咧，我又好似見過有人食嘢，跟住咧有好多觀眾問我哋，好似又有見過，但係其實食嘢呢樣嘢係咪真係唔係咁好咧？喺個咁多人嘅環境入邊，咁其實咧喺日本嘅電車或者地鐵入邊咧係可以食嘢嘅，佢哋係冇任何明文規定咧係唔俾食嘢。但係咁啊，日本人永遠都係抱住一點嘅，唔會影響到別人啊嘛。咁如果真係好多人，你企喺度，逼夾夾咁樣嘅時候咧，你揦住樣嘢喺度食咧，咁啊真係唔係咁好嘅。咁你確保自己可以有得坐低啦，咁跟住食啲三文治啊，或者食啲唔係好大味嘅麵包啊，或者係嗰啲飯團啊，咁樣都 OK 嘅。都有試過見過人咧食麥當勞嘅。麥當勞其實已經開始有少少過界㗎啦，因為其實你係有嗰個氣味會影響到隔離嘅。咁如果再大味啲，話你話咩食杯麵啊咁樣，都梗係唔得啦。咁正如你喺香港，你拎個榴蓮上車都俾人望住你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其實食嘢係 OK 嘅，但係唔好影響到別人嘅狀況之下咧，就可以食嘢嘅。即係輕食啊嗰類咧係 OK 嘅咁樣樣咯。下一點就係我哋搭電梯嘅時候應該企左邊定企右邊呢？香港就一般都係左行右企嘅電梯，咁啊日本應該點分呢？大阪好似同香港差唔多。好，我哋先唔好講行電梯，其實係唔應該落嚟行，係應該攞嚟企嘅。但係我哋應該靠右企定靠左企呢？好簡單，喺日本呢就係分地區嘅。咁總之喺個關西地區，即係大阪啦、兵庫啦、京都啦、和歌山啦、奈良同埋滋賀縣同埋四國嘅德島同埋高知呢，要靠右企嘅。咁其他地方咧就全部都係靠左企就 OK 噶啦。即係我諗香港咧，好多人咧即係成日去日本好多唔同嘅地方啦，咁多咁細嘅地方咧，靠左企定靠右企咧都唔記得晒噶啦。簡單啲嚟講啦，關西咧全部靠右企啦，大路啲嘅咩東京啊、北海道啊、福岡啊呢啲多香港人去嘅地方咧都係靠左企嘅。咁如果大家唔知靠左定靠右企嘅話咧，好簡單嘅就係睇下人哋點樣企咯，跟翻就都 OK 噶啦。不過我發覺一樣嘢喎，如果你喺新幹線嘅電梯咧，係經常性會發現大家都係會
會企錯嘅。係，因為大家成日去呢度去下嗰度咧，會搞到撈亂咗噶嘛。東京嘅人過嚟大阪嘅人去東京，跟住成日咧嗰條電梯咧都係錯晒嘅。好話人啦，我哋成日都撈亂嘅。好啦，唔講電梯啦，如果淨係講一般行人道路，大家又知唔知應該要靠左行定靠右行呢？全個日本都係靠左行嘅，所以如果譬如大家咧嚟心齋橋啊呢啲地方咧去行街嘅時候，記得咧係靠左行，唔好咧又左又右咁樣嚟行咧，咁就好容易咧就會有混亂嘅事情發生。不過啦，當然有啲地方佢係如果有指明話俾你聽呢一個地方係要靠右行嘅，咁你哋就要靠翻右行啦。例如大阪邊度咧，動物園前嘅地鐵啊，因為佢轉車線嗰度咧，可能係因為啲電車嘅問題啦，嗰條路咧就順啲咧，就叫大家咧就靠右行嘅咁樣咯。咁你行錯咧又唔係話真係好大不了嘅，不過如果大家知道咗嘅話，咁啊免卻咗啲人撞人嘅麻煩啦。睇住人哋點行就一定冇錯。冇錯。下一個啦，去日本搭 lift 嘅時候，如果見到個 lift 門就嚟閂埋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衝去撳住部 lift 喎，因為咧其實咧香港咧其實好興嘅，因為大家都比較心急啦，又好忙啦。因為香港係一個好繁忙嘅地方。係啊，即係搭到就搭啦，見到未閂埋，喂等埋，嗰陣衝埋去撳咁樣噶嘛。但係喺日本咧見到呢個情況咧，就千祈唔好咁樣做，因為其實呢個係比較即係冇禮貌失禮嘅行為嚟嘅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咧日本人咧多數啊大部分咁，當然咧亦都有啲唔守規矩嘅日本人嘅，多數咧你會發覺點解我哋咧已經企喺部 lift 入邊，明明見到有個日本人行緊埋嚟嘅，點解佢唔去撳住部 lift 嘅咧？佢會企遠少少等你上去先，呢個係佢哋嘅一個禮貌嚟嘅。其實有時我都會尷尬嘅，即係自己屋企人啊嗰啲朋友啊過嚟啦，咁啊習慣咗香港嗰種模式啦，喺個商場入邊咧，即係見到部 lift 就嚟要走啦，我就係好慢咁樣喺度斯斯然嘅，但係走係有 lift 咁，其實嗰下咧我就會掹住，唔好啊，等人哋上咗去先啦，跟住我就會咁樣多做，你哋上先啦咁樣。所以我哋行前邊會好啲啊！如果我哋行前啲老人家未到咧，我哋可以你哋行先咧，我哋等齊人先入咧，咁就最好啦。係啊。好，下一點就係俾錢嘅時候，千祈唔好就咁擺喺張台度啊！大家咧嚟日本都會去便利店買嘢㗎。咁喺香港便利店你七仔買嘢，你數完錢係咪就咁擺張台度啊？好正常嘅啫。但係其實喺日本咧，咁樣係唔啱㗎。咁如果我哋去買嘢啊，或者埋單嘅時候俾錢咧，我哋首先咧就睇下人哋嗰個 cashier 嘅地方咧有冇一個 tray。如果有個 tray 喺度嘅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嗰個錢咧就擺落人哋個 tray 度咧，咁樣去俾人哋收呢個錢嘅。如果冇嘅話咧，我哋咧就親手遞俾對方，咁就 OK 㗎啦。餐廳咧，大家會比較常犯呢個錯嘅，因為有時可能嗰個 tray 咧嗰個位置唔係好顯眼，見到有張台就劈咗喺度先咁樣樣，所以咧大家見到有 tray 一定要擺落 tray 俾佢，佢唔會直接攞手接俾你嘅，除非嗰間嘢真係冇嘅，或者淨係用現金交收嘅，咁你咪譬如海鮮市場啦，嗰啲咪冇 tray 咯。係啦，嗰啲咩木津市場啊嗰啲，你擺到明冇 tray 㗎啦，即係同我哋去街市買餸差唔多嘅啫，你直接俾個阿姐就 OK，呢啲就例外啦。如果佢找錢嘅時候，係咪又要佢擺翻喺個 tray 度我先可以攞咧？唔係㗎喎，佢哋唔擺落個 tray 度喎，佢會直接數喎。通常咧，譬如你買完嘢之後咁樣樣，佢找錢俾你啦，佢就會數咗啲紙幣俾咗你先，跟住然之後咧再俾呢個散紙俾你嘅。咁我哋嘅經驗嚟講咧，我覺得兩樣都有嘅，有啲咧會直接找完啲錢咧就擺落你嘅手度嘅，有啲咧就擺落個 tray 度等你攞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咧就冇話一定嘅規矩。咁但係你俾錢嘅時候咧，基本上一定係擺落個 tray 度俾嘅。係。下一個，日本咧係冇收 tips 呢個文化嘅。咁我諗咧，我哋有好多香港嘅觀眾啦，或者係嚟自加拿大、美國嘅香港觀眾啦。咁可能咧喺佢哋嘅國家咧就慣咗俾 tips 呢個文化嘅。咁但係咧喺日本咧就千祈唔好多手俾 tips 啊，因為咧大家好興啊，可能去餐廳食飯咧，譬如話咧食咗9500 yen 嘢，我俾1萬 yen，咁啊500 yen 算啦。我見你服務咁好，咁我當俾 tips 你啦，咁啊唔使找，咁啊就咁走咗去。跟住你會發覺咧個店員都要跑出嚟，因為找錢俾你，喂漏咗啦咁樣樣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咧介紹我哋屋企附近嗰間燒肉店咧試過嘅，跟住有啲觀眾話啊，佢哋嗰個真係服務好好啊，啲嘢又平又好食啊，跟住咧就可能剩翻幾百 yen 咧就唔要啦。佢哋咧會覺得你未找錢啊，你做咩唔攞啊啲錢咁樣樣，就搞咗個笑話出嚟。我都相信啊，大家係好有心啊，覺得佢哋服務好好啊，好想俾啲 tips 佢哋。但係其實日本真係冇呢一個俾 tips 嘅文化嘅，因為佢哋覺得咧服務好係本分嚟嘅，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唔需要俾 tips。餐廳唔得嘅原因就係咧，如果你俾多咗錢，跟住咧因為佢哋要埋數噶嘛，有啲咩事嘅話咧，佢哋自己有一排煩嘅。
或者其他地方咧，我諗有啲朋友咧可能會喺酒店咧擺低啲 tips 嘅會，佢哋唔會收，因為咧可能驚你嗰啲唔知係咩錢啦，係啊無來歷嘅錢啦，係啊又或者唔知點樣同公司交代啦，如果發現咗嘅話，係啊各樣嘢，所以佢哋係絕對唔會收你哋呢啲 tips 嘅。咁所以大家咧，即係如果真係想俾 tips 嘅話，去餐廳唔係俾 tips，你嗌多幾碟嘢食，嗌多杯嘢飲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又再講多10個喺日本大家要注意嘅事項啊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條片呢？大家記得喺下面 comment 咧留言話俾我哋聽啊！你仲想知道日本嘅乜嘢小知識啦？記得大家俾個 like、comment 同 share， 仲有 follow 埋我 Yuko 嘅 IG 同埋 Joy TV 嘅 IG 同 Facebook 啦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